早晨啊，大家好，我係貝心大師。蛋糕工房重啟啦，睇下幸運連線到啲獎勵咧有冇唔同先。然之後咧，我想一口氣咧連晒12條線，睇下需要幾多個牛奶咯。禮品兌換 OK， 全部重新俾翻晒我哋。哇，今次真係超級多資源啊，唔係講笑，完全係白嫖咯，去送翻咁多牛奶俾你。甜蜜賀卡，又有得買啦，咁我哋再買多次啦。啲鑽石又抵。又有補給券，又有蛋糕，淨係攞啲鑽石咧都應該抵翻晒。小貨嘅話咧就經典賀卡，我諗都夠噶啦。禮盒咁我哋買多幾個打個底先。今日禮包啦，蛋糕特惠買埋先，買埋下面呢個先，以表誠意啊！今次150個，151個，一口氣做晒12連線啦。究竟我哋需要幾多個牛奶先至可以一次過開晒呢？好，咁我哋而家試下咯。第一個5抽咁就4個中咗，第二個5抽，哇，同一格中咗3次咯，咩料？咁就廢話少講啦，咁我呢度加速啦。主要嚟講呢，都俾大家睇下需要幾多個牛奶呢，可以完成到呢個12連線啊！今次呢，真係要做到12連線啊！大家12連線都有100個環境結晶，你冇可能唔攞啦。今次送翻晒啲牛奶俾你，自己又再儲多啲牛奶，真係好平，唔係咁多時候可以俾你重新做過。如果差少少呢，真係唔該同我貨咗佢，一定平過你喺商店買嗰個30環境結晶嗰個水魚禮包咯。好，咁仲有2格啫。開始嗰陣呢係有151盒嘅牛奶嘅，而家仲有2格，睇下抽唔抽得晒咯。最後一格差格。抽多一次，搞掂佢，得唔得 ？OK， 完成。俾個參考數據大家，我係抽咗125盒嘅。見到大部分玩家咧都係返還咗40至80盒牛奶嘅，咁就睇下你上次有幾勤力做呢個活動啦。又送鑽石，又送券，又送萬能隨機箱，又送專務券，又送轉換器，又送100環境結晶。嗱，老實嘅，今次官方有誠意嘅。好就要賺，唔好呢就要明啦。快快脆做呢個活動啦，攞晒啲獎勵，然之後呢我又可以去提升戰力啦。轉換器有2個啦，都係呢個同一個活動攞嘅。咁呢個禮品兌換呢度啦，其實呢我仲爭1粒抗爭寶石嘅，換完呢個之後，我先至可以7級佢嘅。呢個卓越英雄呢，戰術任選商呢真係非常好，勁多咯。今次總共換咗16個，唔係講笑。咁我仲有26個牛奶嘅，咁可唔可以繼續抽呢？ OK， 繼續抽啦，都係50鑽石1盒啦。有時候送一啲補給券啊，咁我哋遲啲再抽埋佢啦。嚟到月尾啦，咁就有精煉卡粒啦，淨係買底嗰啲禮包就得啦，28蚊呢個。慢慢買唔使急，其他嗰啲呢完全唔需要碰嘅。夠600抽呢就抽，未夠呢就唔好抽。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 我 channel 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